犀利。無敵啊！呢個景仲要係，我都話佢哋嘅細唔係細㗎啦，黐線！佢掉3部 Z30落去，掉3部相機落去都栽到啊！呢個兜飲咗啖湯，哇好正！我都係比琴日喺Eon個盒咩4餸飯搞有啲驚呢啲動物坐，真係覺得就好食係好食，真係鹹到仆街。但係 OK 喎，佢呢個始終佢呢個高級餐廳，至少我 feel 覺得係咁。咩嚟嗰個？好食。我中意食酸嘢。跟住琴日同嗰個哥仔講話，我應該食呢個殺豬菜，我哋好期待。冇介紹錯。